好，我哋有請 Daisy、Joanna、星氏醫生、Happy 同埋 Aki 上台。我哋有冇嗌漏人啊？正座，醫生。請坐。咦，得星氏醫生一個男士喎，不如你講先啦，係啊。係喎，講咩？講咩？哦好，由呢個開始先。我哋今日咧其實都係講，本來就諗住話因為生活時尚獎啦，咁就想話大家如果上嚟可以有一個你覺得係好潮嘅事或者物咯。係可以分享下。咁其實會頭先都聽到啊，譬如阿 Dom 佢哋咧都話咧即係會慢慢將嗰個應用咧轉咗過去譬如 Twitter 或者係微博啊咁樣。咁我唔知點解自己咧就堅持唔玩微博。咁咧就個原因好長嘅，咁咧但係就唔喺度講啦。咁但係其實譬如喺呢段時間裏面咧，都會發現咧，慢慢咧 blog 係好似個熱潮叫做減退。咁但係我再嘗試去，你有堅持喎。係啦，去睇翻去呢件事嘅時候咧，而特別有近期又轉咗翻即係一個新嘅陣地嗰度去寫自己嘅 blog 咧，咁發覺其實原來個 blog 喺即係一段時間裏面，其實自己都有完善到嘅嚇，無論係 system 啦，又或者係寫嗰啲人嗰個心態。咁所以譬如你見到而家唔會話太多僆仔話，我慢慢咁話自己寫 blog 㗎啦，即係你個個都喺 Facebook 㗎啦。咁又或者係 Twitter 喺微博啊咁樣，咁但係仲剩翻堅持寫 blog 嗰啲人，究竟仲喺度寫緊啲咩呢？咁其實你就會發覺叫做有一個篩選嘅過程，有少少去蕪存菁咯。咁而我自己再睇翻呢，即係嗰個 blog 嗰個 platform 呢，即係譬如我而家轉翻做呢個 blogspot 咁樣啦，咁我就發現佢原來佢已經唔再係單純咁樣係俾你寫一個日誌就算啦，而係呢，佢會着重多咗去 sharing。即係譬如可能佢有啲好簡單嘅 icon 咁，跟住然後你撳一撳，已經直跳咗去 Facebook， 直跳咗去 Twitter。我寫完佢直情已經自己 post 咗，幾時叫你 post？ 係啊，以前呢啲你係夢寐以求噶嘛，又或者要夾硬整啲 app 落去。咁譬如我呢啲其實我係完全係門外漢噶嘛，即係我正職唔係即係應該去醫人噶嘛。咁所以變咗咧，就對我呢一啲嚟講咧，就個門檻低咗，就令到我更加容易咧去建立自己一個網上嘅地盤咯。而家其實最重要嘅嘢就係，即係你一個人除咗喺一個現實世界生活，你仲係更加其實喺網上有另一個身份。而呢一樣嘢，如果你用得好嘅話咧，係可以幫你做到好多嘢嘅。咁咯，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如果要潮咧，都係始終都要有翻個 blog 嘅。你好似你個 blog 個名咁啊。係啦。OK， 阿 Joanna 咧？我諗即係 Twitter、微博啊，好多 social media、social networking 嘅嘢咧，佢哋都講得好多。但係即係對我嚟講就即係因為呢樣嘢實在太重要啊！咁其實已經唔使多講佢裡面點解會咁重要啦。但係最主要就係你要上到網先咯。係。即係你要隨身去 update 啲嘢，就最主要係上到網。咁即係我就近排即係對我最大影響就會係 Pocket WiFi 呢樣嘢。咁即係。直到佢即係科技越嚟越先進啊，咁就會即係出咗第二代啦。咁呢隻會係我平時用開嘅 Pocket WiFi 啦。唔係賣廣告嗰時啊。其實第一代都有用嘅，但係呢個實在搞呢個嘢係啦。係咯。咁佢嘅功能上真係好咗好多，咁幫到我好多嘢。唔係，不過即係嗱，我咁講啦，同牌即係第二啲牌子都有啲類似嘅物體啦。不過呢個係點解咧？我哋有個 argument 嘅當時咧就話，每一個人咧嚇，即係正常啊！我有啲唔正常啊！我有3張SIM嘅至少，其實我有6個 number， 但係正常一個人咧應該得2張SIM，即係我講會玩 smartphone 嘅人最多得2張SIM，一張。最正常嘅，只得1張嘅啫。而家你而家我哋上得嚟嘅啫，我都有少少咩㗎啦嚇！嗱，個個都揸住唔係 iPad 就即係總有多一嚿多數一隻就嗱，以前呢啲 argument 就係錯晒，我哋以前係咁嘅。揸住個電話又要可以講住，於是乎咧就咁啦，出個藍牙，跟住咧你講啊，我喺度繼續打嘢。係啦，一係就飛線啊，好多嘢又 miss 咗，跟住你 send 咗 SMS， 你等陣我拎第二部機。但係而家唔 OK 㗎啦，而家就係咁啦，你見好多人咧咁一隻 BlackBerry 加隻 iPhone， 或者一隻普通電話加隻 iPhone， 或者唔知乜嘢Android 又加隻唔知乜嘢咁樣，咁2張 SIM 啦，好啦，出現咗 iPad 或者其他 tablet 之後就死啦，我要出第3張 SIM。如果你諗住要喺街上網嘅話。咁跟住我部 notebook 點咧？你即係開始上慣咗網之後，嗰部 notebook 如果上唔到網，好似部 notebook 死咗，好似冇用。個 notebook 開出嚟做乜？又上唔到 email， 又上唔到網，揭開嚟真係喺度睇聽歌睇戲，冇乜啲咁嘅人。
所以全部要上網，結果就有啲咁嘅 argument 就做咗呢啲嘢出嚟咯。即係對我嚟講，唔係賣廣告啊，我我就會現正我講咋。即係譬如其他公司又有另一部電話，即係自己又有另一部電話，咁又有 iPad 響手，咁又有其他手機響手做緊其他嘢，又有部好似我今日咁，我都有個出街做嘢嘅。Galaxy Pad，唔係呢粒紙嚟嘅啫嚇，有係一個真嘅，呢個講笑。爛 pad 啊！呢個搞個爛 gag 我話呢個係個真，即係太多呢啲 device 啊！我哋譬如又唔係賣廣告啊，唔好意思啊，即係咁啱袋住，即係話講下啲好似我咁啱係啦，啱埋一齊喺側邊。即係有啲人咧就覺得嗱，我都有 iPad 其實啦咁樣，即係又有啲人咧覺得咁樣係啱，好用。有啲人覺得咁樣 OK 喎，可以墮落袋，因為 iPad 點都唔會墮得落袋啦。呢個我係第一次見到 Samsung 佢哋，哇！啲墮落袋嘅應該可以原來。咁我梗係琴日終於親身拎到一部翻嚟咧，咦！真係可以墮落袋嘅原來。男士西裝袋又可以墮落去啊咁樣。會唔會見到個人？係啦，會唔會見到個人啊？可以墮落袋，其實而家冇墮到落去，原來可以墮落袋嘅，即係有唔同嘅呢啲 size 嘅機咧，有啲唔同嘅 argument 咯，其實係咁咯，好得意。同埋係太多機響手，你真係冇理由出5張閃卡咁服5部機咁啊嘛。係啊，當你樣樣都想玩嘅時候，你有應該嗱，仲要有一個咧就搞亂檔咧，就喺度就出又有 micro SIM。咁咧嗰張 SIM 我掹到爛咁就係啦，有時又掹出嚟，有乜你如果有 micro SIM 嗰啲就知啊，哎呀一掹出嚟，跟住就插落去嗰個機，嗰個機又插落呢架機，咁有啲啊借block 機2，借架機俾你試，呢個 micro SIM 嗰個普通 SIM 掹到，跟住有個框，嗰個框都爛埋掹到啦，咁樣掹咗幾次係咁。阿 Daisy 咧，你點睇？哇，其實首先我想講咧，呢個攞間真係好重要，因為咧我發現即係而家香港啲人咧，全部都係 iPhone 4啦。我仲你睇風水嘅，原來。即係其實我覺得咧，香港啲人真係好有錢啊！撲一聲咧，你見到全部啲人都係用緊 iPhone 4。咁我唔知係啲 telco 犀利啦嚇，定係還是點樣啦？咁但係真係有人講話，喂，人人都攞去攞間證㗎啦，已經因為你地鐵全部都見到啲人咁樣，唔望人㗎，個個都即係我唔知佢會唔會撲死啦嚇咁。喺街咧都好啲喎，喺街最多撞到人或者俾人撞到，或者俾車撞到。你有冇見過揸住車嘅人喺度攞住啲 iPhone 喺度撳㗎？驚唔驚啊？都有㗎，其實真係。有㗎，的士佬的士司機啦嚇，的士司機咧就可能有4部電話喺度收 call， 咁有2部 iPhone 都唔知做咩咁嗰啲啦嚇。係啊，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 I 字頭啊嘅嘢啦，蘋果嘅嘢啦嚇，真係好犀利。咁我自己就真係好中意個 iPad 咯，因為我係第一批去排隊買羅庚嘅人嚟嘅。咁然後排完隊之後咧，即係我發覺真係離不開佢啦，因為你知我都年紀有翻咁上下啦嚇，字又要大隻啊嘛，咁呢個又啱晒我啦。你年紀啱啱上下，我咪死火。咁同埋咧，你即係真係咩都離不開佢啦。嗱，你睇網頁啦，睇 Facebook 嘅嘢啦，出 tweet 啦，出微博啦。甚至即係嗌醒你啦，朝頭早嗰啲又鬧鐘嗰啲又係啦，咁然後跟住得閒又種下菜啊咁樣，同啲藍精靈玩下咁樣，你真係由頭到晚都要攞住佢啦。咁你知同埋我正業就係即係做事啦嚇，唔好賣廣告啦嚇。副業咧其實我神婆嚟噶嘛，即係有時出咗事咧都要揾啲師傅嚟救下命咧，個 iPad 都可以救到我㗎。我哋真係攞嚟做羅庚嘅其實。係啊，我真係攞嚟救命。可以起到名盤嘅係就係嘛？係啊。哦，明白，知道。阿 Key 咧，你係我哋公認嘅 Twitter 女王啊！唔敢當。係啊，我冇咗 iPhone 其實都會死嘅。咁因為我工作啦係。我都知，我見過你有一個 tweet 寫話唔見到 iPhone，唔知你點寫嘅啦。但係我想你唔見到 iPhone 都可以寫。你感覺我係咪死咗啦？咁因為我公司都係做 iPhone 嘅 application 嘅，咁所以我每一日都要接觸 iPhone 啦。咁甚至除咗公司以外嘅嘢，其實譬如公司核數嘅嘢啦，嗰個 accountant 咧都係用iPhone 或同埋Dropbox 咧，咁我可以喺街度隨時同佢擺一啲文件落去咯。咁我公司基本上係一張紙都冇，除咗請人嗰份 agreement 之外咯。咁同埋銀行嘅信件都用晒，即係e-banking 嗰啲 statement 咁樣咯，咁就冇晒嘅。咁你都好似有我哋一個綠色嘅生活。係啊，咁啊全部都係iPhone 咯。咁我屋企人開頭就好反對我攞住部 iPhone 嘅，咁就會鬧㗎啦。一食飯嗰陣時，你可唔可以放低部電話啊？咁樣。咁到後來發展到其實我成台啲屋企人都用 iPhone 㗎咯。咁我哋曾經試過同啲 blogger 去打邊爐咧，咁就係海南啦，喺度出 tweet 啦，可唔可以遞碟菜過嚟啊？
咁我又喺個電話度睇到，咁我遞碟菜俾佢咯。你知唔知咁就係呢個係病態嚟嘅，其實都係一個。澄清啊，嗰個係 Ike 嚟，佢叫我遞條魚蛋俾佢。哦，佢 send tweet 俾你嚇，即係頭先好似有一個 blogger 唔講開名啦嚇，有一個 blogger 話嚟唔到，佢 send Facebook message 俾我，我話嚇，好彩我啲 Facebook message 全部有 email 嘅啫，因為我唔知點解會睇到啊咁樣啦。阿 Happy 咧？